我第一次見到佢係喺大學新聞社開例會，咁嗰陣我係第一個學生，我覺得呢個人嘅眼神有啲特別，所以對佢有啲興趣。其實我哋嘅關係呢，唔會好穩固、好穩定嗰種，可能係因為大家都覺得有啲無聊，所以喺埋一齊消磨下時間咁咯。我哋喺大學嗰度相遇啦，咁嗰陣時咧我就讀緊大三，咁就係新聞社嘅攝影記者啦。咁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咧，咁佢就變成咗跟我嘅實習生啦。咁我哋兩個人相處嘅時間就越嚟越多啦。咁我哋就經常一齊咁樣傾偈啊，咁樣
講啲漫無邊際嘅嘢啊，成日一齊瞓吽竇啊咁，互相啲感覺都覺得好舒服咯。嗰陣我係一個比較執着嘅人啦。我哋經常分手，有一次分手咗半年，佢畢業去咗澳門工作，我覺得好傷心，所以就自編自導咗一部故事短片，為嗰兩個分開嘅男女主角創造咗一個美好嘅結局。過咗冇幾耐之後，佢又返嚟揾我，而且俾咗好多承諾俾我。其實喺返埋一齊之後，我覺得係有啲唔同咗咯。嗯嗯，但係我又唔捨得放手。我哋有過一段最好嘅時光啦，咁我覺得就係緊緊活在當下嘅時光。咁嗰陣時，我哋住喺西村啦，我同佢都有咗一份相對嚟講穩定嘅工作啦。咁雖然就係僅僅就係一份工作而已咯。咁我同埋我哋有咗一個足夠大啊，而且基本上獨立嘅生活空間啦，同埋一隻貓。但係呢，外界嘅情況呢，係喺度不斷咁變咯。有時我覺得有時甚至乎係嚟得太快咯，或者係根本冇去準備過，或者冇諗過佢會變得咁快咁樣咯。咁就係嗰個我哋嗰個獨立嘅生活空間呢，就冇咗啦，而且呢，要結婚嘅呢個風聲呢，就越嚟越緊啦。大學畢業第二年，我哋就住埋咗喺一齊。而家諗翻起嗰段時間，應該係最無憂無慮同埋最開心嘅時間。因為未來嘅嘢呢，又唔需要諗太多，跟住揾工啊嗰啲好煩心嘅嘢呢，就已經過去啦。所以平時得閒呢，我哋就會一齊影下相、畫畫、玩下貓仔，同埋聽歌飲茶咁樣。咁放假嗰陣呢，就肯定會去一個長途或者短途嘅旅行。佢係喺2012年嘅世界末日向我求婚嘅。嗰陣已經好夜，我已經瞓着咗。佢喺加班嗰度偷偷地返咗嚟，無端端除晒啲衫，跟住遞俾我一隻戒指。其實我嗰陣覺得有啲嬲咯。覺得佢求婚求得太隨意。咁佢話佢會將佢所有嘅嘢都俾晒我。咁呢個所有嘅嘢呢，其實就係而家喺我面前赤裸裸嘅佢。結婚原本對於我嚟講呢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呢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嚟嘅。跟住就即係無非就係進行一啲儀式啊，然後呢就同大家講話啊，我哋結咗婚啊咁。但係呢，我仲係
會不斷喺度諗喎，就係話咁係諗咩呢？就係話咁，即使唔做呢啲咁嘅儀式呢，我覺得我哋已經，因為我哋係住埋咗一齊好耐嘅，咁我會覺得我哋已經係可以約等於係結婚嘅狀態啦。咁點解一定要仲要做呢啲咁嘅儀式呢？好似以往一樣啦，咁佢住咗入我屋企之後呢，又會好似變成咗另一個人咁啦喎，咁就會好焦慮啦，同埋壓抑嘅。咁喺一段時間之後呢，我哋就搬走咗啦，唔好住喺我屋企啦。咁我哋又擁有咗一個獨立嘅生活空間啦。但係情況呢，就同當時喺西村就有啲唔係好同啦。咁呢個新嘅獨立空間呢，對於佢嚟講呢，係一個新嘅開始嚟嘅。咁我哋都開始去買一啲中意嘅家具啊，同埋設立咗各自嘅工作空間啊，咁去買好多生活用品啊，同埋訂立咗一啲各自嘅家務嘅分工啊，咁就我覺得應該係一個新嘅開始嚟嘅。但係呢，唔知點解咁慢慢呢，我就覺得我自己僅僅係活着咯。唔知點解我其實成日都會有一個諗法呢。等我將生活啊，各種各樣嘅瑣碎嘅事啊搞掂咗之後呢，我就會有一段時間去全身心咁投入去做自己鍾意做嘅嘢啊，搞啲創作啊咁樣。但係後來呢，我發現咁樣一直落去，好似係唔會有一個盡頭咁樣，咁我就會變得將自己埋藏得越嚟越深，個人會變得越嚟越麻木。其實我覺得呢，結婚其實唔係一個必要嘅選擇，因為結咗婚之後先發覺結婚其實唔係兩個人嘅事，係兩個屋企嘅事，同埋好多人好多雙眼睇住嘅一件事。再往後呢，咁佢就開始喺屋企自拍啦。咁我都有時就會興起呢，就會亦都用手機喺度自拍喎。咁再接住呢，咁呢啲相呢，就變成咗一次展覽喎。咁我哋就將硬盤裏邊嗰啲相呢，全部都翻晒出嚟啦，去睇啊，去整理啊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呢，嗰啲相裏邊嘅我呢，都幾核突嘅。咁應該係時候要結束呢種狀態。2014年嗰陣呢，我哋嘅生活變得好混亂。我諗係因為我哋都有自己想要做嘅嘢，所以2014年下半年嗰陣，我哋達到咗一致嘅共識啦，就準備辭職去旅行，跟住返嚟，希望有一個新嘅開始。